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咧係用緊 M3 MacBook Air 去玩 Inside 呢個新出嘅遊戲。我係用 Crossover 入 Steam 去玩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去 search 下個 Crossover 啦。然後我遇到咩問題呢？遇到問題就出現黑屏。咁而家原來黑屏咧係好容易解決嘅。開頭以為哇死啦玩唔到，其實我半年前係玩到，但係今次呢一個 demo 就入唔到。咁而家就話俾大家聽點樣去解決啦。咁我哋去就會撈到一啲字呢一版出嚟，咁繼而就會進入黑色嘅屏幕啦。咁咧，只要喺呢一個黑色嘅屏幕裏面左下角呢個位個 cursor 有個貓聲先啊，背景有貓叫聲嘅，然之後喺 cursor 呢個位咧就會變咗一隻手指噶。大家留意下見唔見到？手指出現啦，就喺呢個手指位篤入去，嗒嗒咁就進入到可以玩啦。希望大家試下啦。